妈咪要不行啊。
睇啊？我諗向住嗰啲人嗰啲卡人咯。係啊，我諗可能就係咩？我就你。我諗佢哋大富嗰樣咧。船頭嚟啊！不過唔係太清晰嘅，太好啊！去唔少車同你飲杯講多吧。好遠啊！我查遠就算啦。哦，調查即係喺個後邊。咁咪講解緊啦，唔得咁啦。係啊，多數啦。嗰度樹係咩樹咧？嗰度咁古老嘅樹。嗰個 Blue Point 咧，即係嗰個座樓咧，我要黐住嗰座樓咧，我覺得幾頂心頂茶，啱啱喺個橋嘅後邊。即係如果你呢邊望落去，冇嗰邊望過嚟咁啫，一係去就啊，因為啊，哇咁舊嘅咯，當年係澳洲最高嘅。PVS 係當年最高嘅樓，棟棟都係當年最高嘅樓 ，Centrepoint Tower 係。而家好似係 Crown Tower 最高啦。高咗高咗少少，破例咁。呢個破例咗之後咧，就搞到而家好多新起緊嘅位咧都高過 Crown Tower。因為可以破例咯，有得破啊而家。我諗遲早嗰邊應該起好高。遲早啊！今日落船嗰度真係
喺 Circle T 嗰度，即係你可以跟住跑，即係登記去跑，跟住成班後生仔女跑50km，跟住咧有鵝肝包食，即係 for free。咁咧就係一個鵝肝包嘅咖啡室咧咁嘅，係啊。如果呢個唔好玩，算啦，我就係玩嗰個啦。係應該大把嘅。我覺得有成班喺個橋下邊啊嘛，成班蛙船喺個橋下邊。我哋嗰次好 lucky 啊嘛，嗰次真係。係幾 lucky 啊你？嚇揾唔到？我幫你揾翻出嚟啊，應該有。我媽咧要學識獨立啲啊，真係太黐啦，黐到個癲咗，你唔知日日都要同我瞓，冇搞錯，有梳化頭都唔瞓。佢癲咗，我屋企都唔同佢瞓，喺呢度要同我瞓，難怪一啲。係啊，梗係攬住我哥啦，哥唔明面啊，真係。你仲要呢一味咧壓我啊，又唔係俾我瞓覺啊，喺呢度同我傾偈㗎啊，你唔好同我傾偈啦，收聲。Tractor？嗰啲係直情就係潛水啊！嗰啲直情係 submarine 啊！嗰兩個係啊，嗰個係 submarine， 即係專門潛水啊！我諗係啊，應該係。我唔知啊，我唔係太識呢啲嘢啊嚇。喂，唔好咁近啊！開窗。因為佢冇辦法唔使唔得。係咩？我嗰度有隻象喺下邊，下邊有個。咁你唔驚你呢度上船？即係你都上。而家先6:36啫喎。飛機未出過而家喎。我到尾咁得去，我去過，我以前去過，跟住綠洲人，我去睇燈咧去過。